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日嚟到設施嘅客廳嘅設施預約教學。咁如果我哋平時咧喺屋企用手提電話啦，或者用 iPad 平板電腦啦，我哋撳設施預約網站咧就係上面呢一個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入會員編號嘅時候咧，我哋只需要入最後6位數字嘅英文同符號都唔需要入翻嚟嘅登記嘅電話號碼。獲取短信碼呢個時候有個電話會收到一個6位數嘅 SMS 嘅驗證嘅短信密碼，咁入翻嚟。咁入到去呢個版面就成功登入咗你嘅戶口去預約。預約日期最多可以預約一個星期之後。咁我哋預約設施備餐間。備餐間廚房啦，每日最多可以預約5次。咁啊，揀選翻你想要預約嘅時段，撳提交，成功預約。咁如果大家想取消預約咧，某啲房間係冇得取消。備餐間預約咗想取消係可以咁取消嘅。咁如果冇得取消嗰啲咧，就同翻我哋同事職員講啦，我哋喺電腦度幫你去做翻個取消預約嘅。咁就大家如果喺客廳呢度嚟到翻客廳呢部大機啦，其實同一個版面，咁我哋都係撳設施預約。咁但係咧呢個就方便啲，可以用你嘅會員卡直接嘟，咁就入到去啦。咁睇翻我的預約啦。咁咧用完呢個預約咗之後咧，就記得要撳翻紅色呢個掣登出翻。如果唔係咧，人哋就唔好嚟話去預約㗎啦。去翻呢個版面就 OK 嘅。